멜로 멜로 멜로. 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멜로입니다。好，冇諗過咁快我哋又翻嚟呢一個 tutorial 嘅時間啦。Yes，冇錯。點解呢？因為咧近排真係好多新歌，亦都想教大家嘅新歌有出啦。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又翻嚟我哋嘅tutorial 時間啦。Yes，冇錯就係咁啦。希望我可以剪片剪快啲，係咁啊！希望可以快啲出到俾大家。係啦，咁啊今日要嚟同大家嘅 tutorial 咧，就係咁啊！我哋今日要同大家嚟做嘅 tutorial 咧，就係啱啱又唔算新鮮滾熱辣出爐嘅，但係出咗冇幾耐，我啱啱早排先至啱啱出完呢一個開箱 album 嘅呢一個 Beam。我哋 Hoshi Uji Beam 一隻 album 入面嘅 title Ungapnegi 96ers 嘅呢一首歌嘅 chorus 冇錯啦。咁啊，因為佢個 chorus 咧都有幾多唔同嘅 version 啦，咁所以咧今日咧會同大家做 tutorial 嘅咧就係呢一個佢哋做得最多嘅呢一個 tutorial。冇錯，咁啊，因為呢個 tutorial 應該都係最多人會想拍嘅一個部分啦，咁所以就係教咗呢個部分。咁啊，如果大家想學埋另外一個部分嘅話咧，亦都可以喺下面打 comments 俾我，咁我就睇一下我會唔會教埋另外嗰個部分。係啦，冇錯，就係咁樣啦。好，咁開始之前，大家記得 subscribe 嘅 channel 同埋撳一撳個鐘仔，咁就無論幾時出新片都知道啦。好，我哋廢話唔多講，我哋即刻去片。好，咁我哋咧事不宜遲咧，我哋就即刻開始啦。好，咁因為咧佢今次咧中間有好多都係比較 freestyle 嘅東西啦，咁所以我就唔將佢分成兩部分咁樣去教大家，咁我就一次過就將佢完成晒成件事啦。冇錯，就係咁樣啦。咁啊呢條片咧亦都係照舊啦，我哋就已經係 mirror 咗啦。咁啊呢個係我嘅右手啦，呢個係我嘅左手咯。咁就大家跟住我去學，咁就 OK 噶啦。咁大家亦都可以咧根據翻自己學習嘅速度啦，再去用翻 YouTube 嘅嗰個調整功能咁樣去，再教翻啱自己嘅速度去學咧，咁就 OK 啦。冇錯，就係咁樣啦。咁好，我哋咧事不宜遲，就即刻開始我哋嘅教學部分啦。好，咁一開始嘅時候咧，我哋個人咧，我哋就會將佢對右45度角咁樣樣，然之後講咗手嗰個動作先啦。我哋手會係右手、左手，然之後將佢 cross 擺喺頭，好，咁啊對前面唔同咗，大家做先啊。咁一開始嘅時候咧，佢咧係一個手指咁樣指出去嘅動作嚟嘅，咁我哋就會係將佢插出去前面。左手插出去，然之後右手將佢 cross 過嚟膊頭呢邊，左手 cross 過嚟，然之後咁我哋右手喺下面噶嘛，咁所以就好自然地將佢咁樣兜過嚟擺個頭，然之後到左手擺個頭。冇錯，咁啊拍子上面啦，佢會係1、2 and 3、4上去5、6，然之後7、8嘅時候你就咁翻嚟啦，唔係8啊，係8，係啦，有少少差別嘅嚇。咁呢度大家一陣間聽音樂嘅時候咧，就會明白少少噶啦。咁我哋咧喺做緊我哋呢一個指嘅時候咧，sorry， 係啦。咁我哋指嘅時候咧，我哋個身咧亦都會將佢有少少將佢挨 and 黑，有少少將佢 wave。係啦，咁啊，所以呢度咧，佢做嘅時候咧，我見佢哋兩個做嘅時候咧，都會有少少將個重心挨過去左手邊，即係前面嘅呢隻腳，咁所以我哋就會係咁樣挨過嚟。冇錯，咁唔需要做好大嘅，係啊，係一個 groove 嚟嘅啫，咁所以我係1、2、3、4、5、6 total 3下嘅 groove，咁所以就會係1、2 and 3、4 and 5。咁大家都見到啦，我咧就會將個人對翻嚟右手邊45度啦，係啦，咁所以成個動作就會係對右手邊45度，然之後1、2 and 3、4指過嚟5、6
然之後點解我會話一路將個重心擺喺左腳嗰度咧？因為7嘅時候，我哋會用左腳做重心，然之後右腳將佢一 kick， 然之後我哋就會轉 in， 咁我哋咧就會轉咗一圈加多少少，咁我哋咧就對翻正前方啦。冇錯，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哋隻手就 keep 住喺上面，指住太陽穴呢個位，然之後轉完之後就好自然地放翻低。咁你成個班就會係6、7、8去1、2 and 3、4 and 5、6轉身7、8，然之後隻手一放翻低嘅時候，我哋就會做右腳 and 左腳，同時間咧我哋隻腳會將佢夾，冇錯啦，咁所以就會係夾，total 會做3下嘅，我哋會去1、2 and 3、4 and 5、6、7嘅時候，我哋咧就踩翻一下，就做個 preparation。係啦，咁我哋喺呢度夾嘅時候咧，我哋個身體都會有少少啦。踩右腳嘅時候會傾過去右手邊、左手邊、右手邊踩。冇錯，咁呢度咧隻手咧，我哋係 freestyle 嚟嘅，咁就冇一個固定嘅動作啦，大家隻手 free 咗去就 OK。咁喺做呢個夾嘅時候咧，俾少少 tips 大家啦，我哋咧會將個腳踭有少少拎高嘅，咁我哋咧就會有一個咁嘅空間啦，俾我哋隻腳曲咗，然之後我哋就可以將佢咁樣好自然地夾到啦。冇錯啦，咁我哋夾完啦，做完6踩7。然之後8嘅時候，你會聽到咧，佢個音樂咧係好重嘅 boom boom 兩下 bass 嘅8、1咁樣兩下 boom boom 兩下 bass 嘅時候，我哋會踩 boom 踩右腳一下，然之後第2下 boom 嘅時候，我哋就會將佢跳2、3、4，冇錯啦。咁所以呢度嘅拍子就會係將佢嘅1、2嘅3、4嘅5、6踩7、8。1、2、3、4，然之後6、7、8嘅時候咧，就調翻轉頭到左手邊，所以我哋5嘅時候就係左腳6、7、8，冇錯啦。咁所以1啦同埋5咧都係個跳起嚟嗰個重心啦，咁所以就會係1、2、3、4、5、6、7、8。同樣地啦，呢度咧隻手都係 free 嘅，大家可以中意1、2、3、4、5、6、7、8，有得1、2、3、4、5、6、7、8，冇所謂嘅。係啦，就係咁樣啦。好，咁我哋試下由頭數一次，慢慢啦。準備5、6、7、8去1、2、3、4至5、6轉身7、8 and gap。夾 and 6踩7、8 1、2、3、4跳6、7、8，然之後我哋就進入到呢一個好多 freestyle 嘅部分啦。咁我哋跳完呢個6、7、8啦，然之後1、2、3、4咧，佢哋走位嚟嘅，所以呢度 free 嘅。1、2、3、4、5嘅時候，嗰隻腳先啦。我哋隻腳會係踩右腳，同時間將佢 twist 過去左手邊。我哋會用腳趾尖踩，然之後我哋嘅左腳腳趾尖會 twist 過去左手邊。所以我哋會係踩右腳 twist 左腳出去，然之後拎起踩左腳 twist 右腳出去。咁個拍子就會係5、6、7、8。冇錯啦，咁呢個咧就係下半身嘅動作啦。咁你上半身我哋做緊啲乜嘢咧？5嘅時候我哋會將佢boot in 啊 boot， 咁所以咧第1下其實係快嘅5、6、7、8，係啦，咁所以就係 boot 2下 in。咁同時間我哋個身亦都會將佢轉過嚟，你就會見到我將挨咗落去啦。冇錯，咁所以我哋7、8嘅時候就會將佢 boot 低落去7、8。冇錯啦，咁所以呢度我哋跳1、2、3、4跳5、6、7、8 free 1、2、3、4就右 and 左，冇錯啦。咁如果呢度咧係聽佢嘅音樂嘅話，你就會聽到佢係唱 Just Like
this 咁樣嘅，係啦，咁所以咧就會踩翻音樂啦，就會係 just like this， 冇錯啦。咁好啦，我哋做完呢個 just like this， 然之後咧佢咧就會重複好幾次 just like this，just like this 咁樣嘅。咁嗰度咧 total 如果數拍子上面嘅話咧，佢就會係有2個八加4拍咧，係大家佢哋喺度咁樣轉喺度 freestyle 緊喺度唱歌啦，咁所以咧大家亦都係自己將佢 free 咗佢2個八加4拍，咁樣就 OK 噶啦。咁如果你係聽歌去數嘅話咧，佢就會係有吉咗4拍，然之後 just like this， 吉咗4拍 just like this， 吉咗4拍，第3次 just like this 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又入翻動作啦。所以喺第2次 just like this 完咗之後咧，大家就要將佢收拾心情。我哋就要準備入第3次 just like this 嘅動作啦。咁而家咧咁樣數拍子俾大家聽咧，好似有少少混亂啦。咁但係咧，大家一陣間聽音樂嘅時候咧，就會好容易咁樣去理解到噶啦。咁所以我哋試下由我哋由最頭嗰度數1次，去到我哋完晒所有嘅 freestyle 嘅部分嗰度，慢慢數拍子咁樣去數1次俾大家。準備5、6、7、8去1、2、3、4 and 5、6轉身7、8去1、2 and 3、4 and 5、6踩7、8跳1、2、3、4跳5、6、7、8 free 1、2、3、4 and 右左下1、2、3、4 free 5、6、7、8 free 2、3、4、5、6、7、8收拾心情1、2、3、4，然之後我哋就要入動作啦。咁如果咧大家係盡量數歌嘅 rhythm 去俾大家聽啊。咁所以咧，如果數歌嘅話咧，佢會就係6、7、8去哒啦哒哒哒哒啦哒哒哒哒啦哒哒哒哒啦哒啦哒 boom boom 1、3、4哒哈哈哈1、2、3、4 just like this 哈and just like this 2、3、4 and just like this 2、3、4就要 ready 啦。冇錯啦，就係咁樣啦。好，咁我哋嚟到呢度最後啦 ，just like this 完咗啦，最後第3次 just like this 嘅時候，我哋隻手會係指左、指右，然之後兩隻手一齊拎上去，係啦，咁所以就會係 just like this。咁如果數拍子嘅話咧，佢會就係5、6、7、8，冇錯。咁我哋上半身做緊呢個咁樣嘅嘢啦，下半身做啲乜嘢咧？我哋喺指左手邊嘅時候，我哋左邊嘅膝頭哥亦都會一齊將佢拎起。所以啦，為咗要做到呢個拎起隻左腳膝頭哥嘅時候，我哋個人會將個重心挨過去右手邊，咁所以我哋就會有。然之後我哋調翻轉指右邊嘅時候，我哋就會咁所以對前面睇嘅話咧，指左手邊嘅時候，我哋個身會挨過去右手邊一個斜線，然之後到另外一邊右腳拎起嘅時候，就會挨咗過去左手邊一個斜線。冇錯，咁所以就會係 just like this 嘅時候，你就企翻喺中間。冇錯啦，咁所以咧呢度我哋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大家亦都見到啦，我哋就唔會對正前面咁樣傻豬豬咁樣做嘅，我哋咧會將個身對斜少少45度左手邊，咁所以咧大家都係啦，喺我哋臨尾嗰4拍嘅時候咧，就 ready 嘅時候，我哋就要對左手邊45度，然之後就會係 just like this， 然之後1、2嘅時候，我哋手一撳落嚟嘅同時間，我哋會將隻腳踢上去1、2，冇錯啦。咁所以我哋就會用呢個撳落嚟嘅動力，我哋會將左腳同時間將佢 bend 落去一下，然之後踢隻右腳上嚟，冇錯啦。拍子上面就會係1、2、3 hold 一 hold，然之後4嘅時候，我哋會將兩隻腳跳開。
同時間將我哋嘅手好似擺個大隻仔嘅 pose， 所以就會係1、2、hold 3、4，然之後最後嘅時候我哋會將佢挨過去左手邊，係啦，好似我哋將佢將佢圓形咁樣樣，然之後喺我哋頂點嘅時候，我哋會撞一下，然之後撞一下，係啦，好似用我哋嘅左邊同埋右邊嘅膊頭呢個位置啊，將佢撞兩下，咁所以就會係 keep 住呢個 pose， 然之後撞，然之後我哋就會將佢兜一個大圈，然之後我哋放翻隻手落嚟 boom 轉過嚟，係啦，動作就會係將佢擺上嚟，然之後左邊膊頭撞一下，右邊膊頭撞下，好似用呢一個動力一撞就將佢 rewind 兜一個圈，咁所以咧我哋 rewind 嚟到呢度嘅時候，我哋就會自然地放翻隻手落嚟，然之後我哋就將佢最後一下用左邊膊頭好似撞後面埲牆咁樣撞，然後將佢好似機械咁樣將佢 twist 過嚟右手邊。冇錯啦，喺呢度咧個重點咧係一開始我哋撞嘅時候咧 swing 嘅時候咧，就要好似係 bounce 一個 rebound 就多一個圈，然之後我哋最後一撞完之後，我哋就要好似咧個機械人咁樣將佢咁樣轉過嚟。冇錯啦，咁所以呢度有少少 tips 俾大家啊。咁我哋咧喺呢度撞嘅時候咧，我會係用背脊嘅呢一個雞翼位同埋呢邊嘅雞翼位，將佢撞左、撞右，然之後用呢一個動力去做一個 rebound 收一個圈，然之後一撞嘅時候 boom， 我會用埋隻腳一齊將佢 twist 過嚟。係啦，先大家會見到我隻腳咧就會將佢咁樣移過嚟，冇錯啦。好，咁喺呢度個拍子係點樣咧？我哋咧咪做完呢個4係大隻仔啦，然之後咧我哋會將個膊頭撞過嚟5，然之後撞6，然之後我哋就會用呢一個 rebound 兜圈7、8，然之後放落嚟1嘅時候，我哋就會用翻左邊膊頭再撞一下 boom， 然後好似機械人咁樣轉過嚟。係咁，我哋拖幾耐咧？如果硬數拍子嘅話，佢會係拖 boom 1、2、3、4、5 ，chiki boom 咁樣嘅，你會聽到佢唱。係啦，咁所以我哋會拖1、2、3、4、5，然之後咧，你會聽到佢 chiki boom。咁呢度咧，大家咧就 free 咗佢 chiki boom，chiki boom，咩都冇乜所謂嘅。咁我哋咧就完晒成個動作啦。好，咁所以咧，我哋試下由呢一個部分開始數低一次俾大家啊！準備，咁所以我哋就會係1、2、3、4去5、6、7、8，踢腳1、2 hold 3，大隻仔4撞5撞6，兜圈7、8撞1、2、3、4、5 chiki boom。冇錯，咁如果數拍子就會係咁樣啦。如果大家係聽音樂會比較習慣嘅咧，咁喺呢度就會係1、2、3、4去 just like this， 然之後歌詞우리처럼 해봐요，통갑 내기 boom， chiki boom。係啦，咁呢度咧係冇歌詞嘅，佢係個 bass boom 咁樣嘅，冇錯啦，就係咁樣啦。希望唱得大家明白。好，就係咁樣啦。咁我哋咧就學晒所有嘅動作啦。好，咁我哋咧而家試下由最頭慢慢咁樣數一次俾大家。好，嚟啦，準備5、6、7、8去1、2、3、4指5、6全身7、8去1、2夾3、4夾5、6踩7、8跳1、2、3、4跳5、6、7、8 free 1、2、3、4就5、6、
七八就 3、2、3、4 just like this 2、3、4 just like this 準備1、2、3、4就5、6、7、8 take 1、2 hold 3 say and jump jump 轉個圈 boom 2、3、4、5 cheeky cheeky boom 冇錯啦，就係咁樣啦，數多一次快少少嘅俾大家，準備5、6、7、8去1、2、3、4 and 5、6轉7、8嘅1、2、3、4、5、6、7、8跳2、3、4跳5、6、7、8 free 1、2、3、4、5、6、7、8 free 2、3、4、5、6、7、8 free 2、3、4、5、6、7、8準備1、2、3、4就5、6、7、8去1、2、3、4、5、6、7、8 boom 2、3、4、5 cheeky cheeky boom 돈은 벌어도 ain't never business 좋다 좋아 baby just like this 손은 공중에 우두머리죠 구룩하면 영티형들 잠물이죠 질투나도 욕은 하지 말아줘 우리처럼 해봐요 just like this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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우리처럼 해봐요 동감내기 돈은 벌어도 ain't never business 좋다 좋아 baby just like this 손은 공중에 우두머리죠 구룩하면 영티형들 잠물이죠 질투나도 욕은 하지 말아줘 우리처럼 해봐요 just like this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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우리처럼 해봐요 동감내기 Check it check it boom pull up Check it check it boom 돈은 벌어도 ain't never business 좋다 좋아 baby just like this 손은 공중에 우두머리죠 구룩하면 영티형들 잠물이죠 질투나도 욕은 하지 말아줘 우리처럼 해봐요 just like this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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우리처럼 해봐요 동감내기 Check it check it boom pull up Check it check it boom pull up 손은 공중에 우두머리죠 구룩하면 용띠형들 다 모르죠 질투나도 욕은 하지 말아줘